半生勞碌喺香港嚟到中山，其實係人生嘅一次歸零。歸零唔係失去，而係一種積極嘅心態，將每日醒來當作新生，放低以前嘅包袱。生活就好似一杯白開水，重點在於你點樣調整心態去品嚐。只要心態啱，中山嘅日子處處都係陽光。以前喺香港，人生好似一個大飯局，要應酬好多人。而家喺中山，我哋要學識圈子斷捨離，好多關係不必靠得太近，君子之交淡如水，留喺身邊幾位真正交心嘅朋友，得閒去飲下茶，聚下舊，簡單舒服，呢啲先係高質素嘅下半場生活啦。行到人生下半場，最曼妙嘅風景，其實係內心嘅淡定同鬆容。以前可能好在意別人眼光，而家明白快樂源於內心嘅滿足，唔好再為討好別人而委屈自己啦。堅持你認為舒服嘅生活方式，只要內心強大，喺中山嘅慢活日子一樣可以好精彩㗎。大半生為事業仔女奔波，依家終於有時間留俾自己啦。生活唔需要再等其他人幫你安排，你要去規劃自己想要嘅日子。喺中山你可以慢落嚟，唔好再為自己製造壓力啦。只需跟住自己嘅心態同能力走，隨緣盡力，享受真正屬於自己嘅寧靜時光。真正嘅優雅唔係外表裝扮，而係大半生嘅閱歷嘅沉澱。嚟到中山，避開咗香港嘅喧嘩，最難得係擁有一份內心嘅寧靜，學識選擇同放棄，放低不必要嘅執着。任憑外面世界點樣熱鬧，只要內心平和，簡簡單單過好每一日，就係最大嘅福氣。人生總有錯過同遺憾，但錯過咗過去，你仲有健康同智慧。曾經睇唔順眼、受唔住嘅嘢，如今不過係淡然一笑。成熟唔係睇破，而係睇淡。放低對過去嘅執着，學識同自己和解，人生自然會豁然開朗，安然享受當下嘅一米陽光。我哋總係羨慕人哋嘅幸福，卻忽略咗眼前嘅美好。其實幸福好簡單嘅啫，就係埋藏咗喺看似瑣碎嘅中山生活裏面。可能喺街市買到新鮮嘅蔬菜，或者喺窗前吹過嘅微風，用感恩嘅心態看待點點滴滴，不忘初心，用最初嘅心走最長嘅路。年紀大咗，越嚟越明白安全感係自己俾自己嘅。以前可能覺得安全感係來自別人嘅陪伴，而家發覺清晨溫暖嘅陽光、健康嘅身體先係最踏實嘅依靠。要學識對自己好啲，接受不完美嘅自己，建立一套健康規律嘅生活，做個快樂嘅自己啊！人生就好似碰碰車，有順境亦有逆境。以前搏命想爭取，依家明白好多嘢強求唔到。生活讓我哋學識最重要嘅心態，得到就開心，得唔到亦都唔需要傷心，隨遇而安，淡然處之。既然改變唔到大環境，不如放寬心胸，欣然接受生活的一切安排。覺得攰嘅時候，不妨停低腳步，深呼吸，
過去嘅日子無論幾風光或幾艱難，都已經成為不可更改嘅歷史。唔好將過去變成依家嘅包袱，時時清空心靈嘅殘渣。喺中山呢片萬湖嘅土地上，好好享受一杯茶嘅時間，將腳步放慢，將心態放寬。人活一世，無非係得失之間嘅浮沉。行到下半場，能灑下些什麼事呢？凡事睇開啲，睇淡啲，感恩一直陪伴喺身邊嘅家人同伴侶，感激呢大半生嘅經歷。喺中山嘅每一日，能保持一顆不老嘅童心同自由嘅心態，優雅從容咁過好餘生。